大家知唔知啊？就咁睇咧冇乜特別喎，唔係好綠喎，但係咁樣睇咧，成個世界唔一樣，係咪好靚？嚇，戴咗水晶咁耐都 feel 唔到能量，我相信唔係水晶嘅問題，係你嘅問題啊！唔緊要，上嚟揾我 Peter Sir，我一定教你可以 feel 到能量。都好多 fans 問我 Peter Sir，嗱，綠隕石咧都喺呢個水晶界都幾出名㗎，佢個能量好強㗎，係我哋亦都係叫高頻，咁佢可唔可以做到辟邪嘅功效咧？嗱，其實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嗱，高頻嘅水晶啦，例如一啲黑曜石啊、黑碧璽啊、天鐵咧。嗱，佢呢啲可以阻擋、阻隔、反彈嘅，係嘅，佢哋係高頻嘅。咁但係綠隕石唔同，綠隕石咧佢唔係防禦型喎。嗱，佢咧個能量又點樣咧？佢係頻率係高嘅，但係佢係幫你打開你嘅感知力、直覺力同埋潛意識嗰個感覺，嗱係唔一樣嘅。所以佢係幫到你咧就係或者係心態啦、情緒啦。心神不定啦，咁你戴咗好得意嘅喎，你個心情各方面咧係會馬上改善嘅喎，但係一定要記住，我哋戴咧係有技巧嘅，戴喺我哋嘅心輪呢個位置，唔好話太高太低又唔得㗎，但係呢個位置咧，你會感受到係成個人咧係啦，好似好包容啦，嗰啲唔開心嘅嘢，好似突然間唔記得咗咁樣喎，唔知你有冇試過玩呢樣啊？幾好㗎啦，綠隕石咧，眼燈照一照佢咧。個綠色好靚嘅，好光啊，好靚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介紹。